同學們大家好啊，或者係同行啦，大家好啊。咁啊 lunch time，大家可能食緊嘢啦，又或者係想聽一聽呢個 topic，唔知道你哋背後可能有啲咩嘅問題啊，又或者有啲咩資訊想知道嘅。咁啊，今日咧我就想去講一講呢兩張 cert 點樣可能夠幫得到大家喺呢個 career 上邊咧可以係增值。咁亦都有唔同嘅同學咧喺之前上堂咧都有問到啦，啊呢兩張 cert 又有啲接近，又有啲分別，究竟有啲咩嘅特性咧？兩張 cert 嚇對於佢哋嘅工作嚟講有啲咩嘅幫助咧？咁我都想借今日呢個 lunch time 嘅 webinar 咧，將呢啲嘢拆解啦，讓大家知道啦。我準備咗廿零張 slides，唔係太多嘅。我相信咧半個鐘頭之內咧，我一定會講完嘅。更加有價值咧，就係咧想同大家去交流。以往我都係呢類似呢個 topic 咧做過3轉到嚟嘅，已經係過往嗰幾年。咁啊，有一次咧就直情啲同學問問題問到成2點幾嘅，係啊，即係喺個 chat room 嗰度不斷地係大家交換一啲唔同嘅 message。咁啊，所以頭先譬如阿 Mark 同阿 Kenneth 都講啦，如果你喺個 career 上邊咧，亦都有一啲 queries 啊，有啲 suggestion 啊，咁你都可以咧 through 呢一個 occasion 咧同我交流，我睇下會唔會俾到一啲建議大家咯。當然啦，如果你覺得啲嘢太 sensitive，唔想喺個 public chat room 嗰度講，其實你可以用 private chat room 都得㗎，就 up to 你自己啦。好，事不宜遲啦，咁我就會去講一講啦。我自己嘅簡介咧，我就唔講啦。頭先 Mark 已經講咗啦。喺2024年 ISC Square，ISC Square 呢一個咧就係一個機構，佢就係製造咗呢個 CISSP 嗰張 cert 嘅機構。每年咧佢都做一啲叫 workforce 嘅 study，send 一張 survey form 俾我哋考咗呢一個唔同 ISC Square 嘅認證嘅人啦，全球有成20幾萬人啦，係去填翻張 survey，話翻俾佢哋聽，而家嗰個市場啊，cyber security 嘅市場係點樣？你見得到咧，全球 roughly 有成500幾萬，其實我都幾 surprise 㗎，我都幾 surprise 㗎，睇到啲數字係做緊同 cyber security 有關嘅工作，唔代表一定係 full time，係喺一個叫做 security officer 或者 security engineer 嘅 role。不過有500幾萬人咧係擔當緊 cyber security 有關嘅工作，APAC 接近100萬人。喺2022到23年咧，嗰個增幅係比較大嘅，即係差唔多 double digit 啊，嗰個量啊。只不過喺過往呢年半至2年，全球經濟下滑咧，嗰個工作嘅 opportunity 少咗。咁啊，不過都唔係話有好多 lay off，好多即係job redundancy 係同 cyber security 有關嘅。可能你都聽到啦，因為 AI 嘅來臨，programmer 就面臨一個幾大嘅挑戰。但係 so far，God bless 啦，呢個 touch wood 啦，cyber security 未有好大嘅影響喺 globally。咁我俾到大家見得到咧，就其實喺 cyber security 仍然有一個契機。剛剛 Kenneth 開頭同大家玩嗰個遊戲啦，估嗰3張 cert 啦，有啲同學估啱咗啦，CISSP 啦、PMP 同埋呢個 AWS 嘅 Solution Architect。我見到有啲同學打 CISP，咁我唔知道你係 typo 啊，因為特登打 CISP。咁 CISP 咧，如果你冇打 typo 嘅話咧，確實係有咁一張 cert，係同 CISSP 係不一樣，係兩樣嘢嚟嘅。CISP 係國內嘅一張cyber security 嘅 cert 啦，網安嘅一個認證嘅，同 CISSP 咧係唔同嘅。內容咧大概有6、7成其實 overlap。最大嘅分別咧就係 CISP 全部係用簡體字中文係去學嘅，嗰個考試嘅性質。個 training 咧好多啲嘢同 CISSP 係有啲唔同嘅，咁我唔講 CISP 先啦，今日我淨係針對翻 CISSP。咁你見得到呢啲咁樣嘅數據咧，係美國提供出嚟嘅，Forbes 係美國嘅 magazine 啦嚇，係美金嚟嘅嚇，咁啊都幾吸引啊，咁高薪。不過你要諗翻我喺美國嚟講，抽稅抽咗30幾個 percent 嚇，如果喺美國以外嘅，可能去到成40幾個 percent 啊，即係抽稅啊，即係呢啲薪金即刻冇咗3成至到4成幾嚇，咁你先至係你落袋嘅。香港嘅稅項咧就會低啲嘅，當然啦，香港未必會係咁高薪咯嚇，咁但係俾到大家見得到嗰個情況，有個概念知道，如果你係做 cyber security 嘅，係一張幾 hot 嘅 cert，幫得到大家。不過我自己覺得更加重要就係同你嗰個 career aspiration 咧符唔符合？你要考嗰啲 CISSP 又好，CISA 又好，PMP 又好，係咪要考張 cert 都好？究竟對於你嚟講係有啲咩嘅價值？對於你嘅 career
係有啲咩嘅幫助？呢個更加重要。點解咧？而家喺坊間，如果我哋講同 cyber security 有關嘅 cert，我都好 surprise 啊！接近500張，我冇講錯，481張啊，係咪啊？481張，呢一個有一個 website 去 keep track 住，芸芸咁多個 certification，你要考邊一張呢？邊一張係幫得到你哋嘅咧？其實係有時幾難決定㗎啦。你話 project management 基本上係 PMP，唔係話有好多 choice。如果你話係做 service 即係 IT service management 嘅，咁可能你會考慮考 ITIL，亦都唔會有好多張 cert。好特別就係 cyber security 呢一個市場喺過往呢幾十年咧個 expansion 好大。咁當然咧，Cornerstone 都係一間公司，我頭先聽到都記得翻18年嘅18年，唔係一個短時間。喺香港嚟講，一間做 IT做 training 咧，唔單止 IT 啦，可以有18年嘅時間咧，係真係唔多嘅嚇。咁其中我諗當然有唔同嘅同學上個堂 benefit 得到啦。我呢度淨係想講咧，你要係 focus 喺 defense 嗰方面，我俗稱 blue teaming 嘅，有一啲 cert 就係同呢個 operations 有關。你要 focus 喺個 architecture engineering 啊，香港係比較少啲嘅產值呢一邊啊，除非你係喺一啲 vendor 嘅環境想製造個 solution，或者啲公司想製造一啲 service 出嚟咧，咁呢一個咧就會多啲 applicability 啊，network telecommunications 係綠色嘅。好多係黑色嘅，我哋俗稱叫 security risk management。你見到 CISSP 咧就擺咗喺呢一度，CISA 咧就喺呢一度紫色嘅嚇，即係橫跨兩個 domain，又或者橫跨幾個唔同嘅界別啊。咁我只不過想俾大家見得到咧，哇！你要考慮啲唔同嘅 cert，其實都有好多唔同嘅option 嘅。如果你譬如我純粹舉一個例子啊，如果你已經做咗 cyber security 一段時間，你想做一啲叫做 offense 嘅，即係 red teaming 嘅，去做進攻嘅，做 penetration test 嘅，其實你可以考慮嗰啲 OW 即係OSCP 或者 OSCE 呢啲咁樣嘅好 specific 嘅 cert 啊，應該就係喺呢一邊嘅顏色嘅，有一次我揾唔到佢擺咗喺邊一度。咁但係如果作為一個初入行嘅，又或者你想喺IT 慢慢轉上第二啲 domain 轉上 cyber security 咧，OSCP、OSCE 呢啲未必係你 immediately 你嘅考慮嚟嘅。CISSP 同 CISA 嗰個入門嘅門檻同埋嗰個叫含金量咧，可能會價值會比較高啲。不如我講一講啦。頭先我講 CISSP 係由 ISC Square 呢個機構做出嚟嘅，CISA 由另一個機構嘅 ISACA 製造出嚟嘅。先講 ISC Square，ISC Square 咧都由89年開始到而家都成30幾年㗎啦。咁啊，佢而家製造咗呢啲唔同嘅 cert，有9張，應該唔止添啊！即係個 cert 係俾大家喺 cyber security 嗱，特別針對 cyber security，不論你係 cyber security 嘅 manager、cyber security engineer、cyber security 嘅一個 operational staff，你都可以考慮咧去增值自己啦，唔好淨係認識呢一啲 knowledge，係經過一個考試嘅洗禮，係正式地係即係俾啲國際嘅機構承認。亦都可以俾你個僱主，俾到你啲同事，甚至你個老闆知道你已經過咗呢一個咁樣嘅階段啦。喺啱啱咁多張 cert，當然啦，CISSP 係其中一張我哋俗稱叫 flagship product 啦，of ISC Square，即係好耐，亦都係好多人去考嘅。你見得到個數字咧，大概16萬多人全球考咗。香港好特別個情況。香港咧曾經 APEC 嚟講咧，除咗澳洲之外咧，係守住第2位最多㗎CISSP 嘅 cert 嘅。咁喺過往嗰10年咧，嗰個 uptake trend 咧就 slow down 得好緊要，咁就少咗啲人去考啦。我唔知道啲咩原因啦咁就而家大概係得2000人度嘅啫。咁如果亞太區嚟講咧，香港個排名都唔算高嘅，即係以最多數量攞得到 ISC Square 嗰張 CISSP 嘅 cert 嘅數量啊，澳洲、日本、國內大陸、韓國都已經全部超越咗香港啦，連新加坡都係㗎啦。咁不過比起即係其他亞洲都有成廿零個、30個國家啦，咁亦都唔係話差咁只不過俾大家知道2000人。但係你要諗下喎，喺香港做 IT 嘅可能有成10人、20萬人啦淨係得
up to 2000人，有啲仲移咗民添，係有張 CISSP 嘅 cert，所以仍然都有一種嘅優勢喺度嘅，即係你如果攞到呢張 cert，比起其他一大批人做開 IT，佢哋冇呢啲 cert，我陣間會再講多少少。至於 CISA 呢一張 cert 咧，亦都係 ISACA 嘅一個 flagship。如果 CISSP 係 ISC Square 嘅 flagship，即係最多人去考最長時間，CISA from ISACA 就係一張類似咁嘅 cert 啦。ISACA 嘅機構嘅歷史咧，比起 ISC Square 咧係耐更多。呢個可以話咧係第一個機構咧係做啲同 IT security 有關嘅機構嚟嘅。咁啊，因為時間嘅關係，我兩邊都費事講咁多佢哋個 background 啦。但係你見得到咧，ISC ISACA 嗰個 background 係多啲係從 IT audit 嗰度出嚟嘅，係想 equip 一啲同事，特別係做開啲 control review、internal control、external control、finance auditor、accountant，想 equip 佢哋一啲 IT 嘅 know-how 同埋 cyber security 嘅 know-how，可以去將個 audit extend 埋入去做 IT audit。呢個係 ISACA 嗰個最初嘅初心嚟嘅。所以 CISA 咧，某程度上邊係 train up 緊一啲人咧，係去做 IT audit 嗰方面嘅嘢。Whereas CISSP 咧，anything related to cyber security，你可以做 IT audit，你可以係一個 solution architect，cyber security 嘅 solution architect，你可以一個consultant 啊，亦都得啊。但係 ISACA 嘅 CISA 比較多啲係幫大家 equip 到個 know-how 點樣做 IT 嘅 audit。我亦都見到有同學問啦問題啦，because no job can be found even without these certs。Yes and no 啦，冇錯嘅。而家有好多機構嘅門檻咧都已經 set 咗咧，就話你要有啲 cert，such as CISSP 或者 CISA。啱嘅，即係如果你要入行嘅話，有機會要有一啲咁嘅 cert 先會入到行。亦都有一啲嘅 job 咧係未必要求呢啲咁樣嘅 cert 嘅，你可以入一個初級嘅門檻。我舉一個例子，有啲公司 run 緊一啲叫 Security Operation Center SOC，SOC 佢要請一啲叫 Tier One 啊或者 Level One 嘅人咧，未必一定需要呢啲 cert 嘅嚇。就所以睇下嗰個 job 嘅性質係啲咩嘢啦。咁如果有啲公司佢 expect 你即刻翻嚟係可以幫佢 generate revenue 嘅，咁你梗係要有張 cert 啦，幫佢 bid 啲 tender 嗰方面嘅嘢。所以我睇個情況啦。CISA 唔係淨係唯一張 cert 嘅 ISACA，你見得到咧，而家 ISACA 都有好多張 cert 做咗出嚟嘅，同頭先呢個 IC Square 都幾接近啦。特別我想 point out 咧，就係咧 ISACA 已經將啲 cert extend 到入去 AI 嘅元素㗎啦。我 understanding 咧 Cornerstone 都有 offer AI related 嘅 audit 嘅 cert，AAIA 啊呢一張 cert 啊，如果大家有興趣可以 separately 再聯絡翻 Cornerstone 嘅同事去了解更多。咁啊，我陣間會再講多少少呢個 CISA 啊，不如而家就講呢幾張咧就喺香港，因為大家我諗嚟聽得都係同香港有關啦，係比較多 popular 嘅 cert 嚟嘅。ISC Square 除咗 CISSP 咧，就另外一張 cloud 嘅 cert 叫 Certified Cloud Security Professional，CCSP。呢兩張係最多人係諗住上去考咗，亦都係揾工或者轉工嚟講認受性最高嘅。Whereas ISACA 咧就係呢一紮嘅 cert，排名咧就係 CISA 同埋 CISM 係最多嘅。SA 同 SM 最大嘅分別咧就係 SA more 係一個 auditor 落手做嘢嘅人去考張 cert，whereas SM Security Certified Information Security Manager 咧就係 expect 你喺個 audit 嗰個 career 係做一個 manager 或者係 manage 緊一啲 cyber security 嘅 functional group。咁 CISM 咧就會比較 applicable 多啲㗎啦。咁仲有啲係教你做點樣做啲 risk 嘅management 啦、CRISC 啦、governance 啦、CEGIT 同埋 privacy CDPSC 呢啲都喺香港嚟講係比較 popular 嘅。頭先我講我啲 job 啦，咁啱啱亦都有個同學都問到話冇 job 係冇，如果冇張 job 根本揾唔到工。Yes and no 啦，不過其中一個 driving force 咧，我唔知係咪真係同 MA 有關。MA 呢個唔係講緊係 Management Association 係 Hong Kong Monetary Authority 啊，即係金管局。
金管局喺幾年之前推出咗個 competency framework，呢啲資料你可以網上面都睇得到嘅。佢就話喺銀行嘅從業員咧，你要係持續進修，要學習喺唔同嘅領域啊。你係 finance 嘅，你係可能做開 control 嘅，你係做開呢個借貸嘅，你做開 IT 嘅，都要有啲唔同嘅 competence 要慢慢一路學落去嘅。咁其中咧，佢 lay out 得到一啲叫做 core level。如果係 banking 同 finance 嗰啲同學啦，你有做開，可能你聽過叫 three line of defence。three line of defence 最後個 line of defence 就係呢度括弧咗俾大家見得到，就係啲 IT audit、internal IT audit。最前線嗰個 first line of defence 咧，即係直接面對得到啲黑客嘅襲擊，直接係對緊個 perimeter 嘅 protection 咧，叫做 security operations team 或者 security delivery 嘅 team。中間就係 risk management 或者係 control 嗰班人咧，就叫做 second line of defence。你見得到咧，喺頭先嗰個 competency framework 裏邊咧，佢有講到，如果要做呢三個 level line of defence 咧，expect 要有呢啲 cert，expect 有呢個 cert。咁呢啲係啲比較基礎嘅嘢嚟嘅。你見得到咧，唔係 CISSP 同 CISA 喺呢一度。因為咧佢擺咗喺後邊，係屬於 professional level。頭先嗰個係最基本嘅 entry level，入去銀行做啲 three line of defence，你唔少得過應該有頭先嗰啲 entry level 嘅 cert。但係當你係喺嗰三個 level 呢三個 level 裏邊去做一啲比較 professional 嘅工作嘅話咧，我 highlight 咗紅色，就係你要有呢啲嘅 cert。我有唔少同學嚟上堂嗰陣時候咧，喺個 orientation 佢自己講翻咧，就係話，因為嗰個工作嘅性質喺銀行裏邊咧，要求要有呢啲咁樣嘅 cert，所以咧佢就要嚟上堂去考一張 CISA，要考一張 CISSP。嗰啲同學講得到好似係 surviving mode，即係如果我即係因為有個同學，我記得佢已經做咗十幾廿年㗎啦喺個銀行裏邊。咁啊，但係如果佢要繼續 survive 咧，佢一定要有張 cert 先可以 survive 得到。亦都另外有啲同學就係因為佢想轉入去銀行裏邊做呢啲咁嘅 professional level，變成咗一個 requirement 嚟嘅，咁所以佢都係要去讀書，要去考呢啲咁嘅 cert。呢個只不過係 banking 同 finance 嘅特別嘅地方嘅啫。咁如果你唔係 banking 同 finance 咧，喺以往嘅世界都未必一定要嘅，except 今年年初可能大家有聽過一個叫做關鍵基建嘅法例已經通過咗㗎啦，3月19號，我哋俗稱叫做 CI Critical Infrastructure 嘅 Ordinance。我呢度咧想 highlight 一個幾 interesting 嘅嘢，我同唔同嘅客戶咧、行家都傾過。Critical Infrastructure Ordinance 咧係 cover 緊八大行業，finance 係其中一個，仲有7個行業喺裏邊。我估計被呢個 Ordinance 影響嘅機構咧有以百計數，即係可能幾百間。咁你見得到咧，就係如果 fail to fulfill comply with 呢個 bill 或者呢個 ordinance 裏邊嘅要求咧，而有咁不幸地有一啲事故發生嘅話咧，有 kind of 刑事嘅，即係 kind of 刑事啦，就當然唔使坐監咯。嘅責任啦，因為佢會 nominate 到最高個 GM 或者個 managing director 要祭旗啦，同埋500萬 up 到500萬嘅罰款。而喺裏邊咧，個 ordinance 要求就係呢八大行業嗰啲機構要成立一個叫 security management unit（SMU）。我唔知你哋有冇聽過啦，SMU。每一個喺呢個八大行業嘅機構，我再 repeat 多次，要 set up 一個 SMU。而呢個 SMU 嘅 supervisor 一定要有一張 cert，such as CISP 國內嗰張啦。而家香港講啲咩都一定要有一個例子係國內嘅 CISSP、CISM、CISA。當然呢啲 examples 啦，當然不過 examples 你都唔會求其考一張叫做 CompTIA Plus 嘅 cert 嚇，即係因為你點知道人哋最後會唔會承認咧？咁通常大部分嗰啲機構而家都係 look for 呢4張 cert 嘅啦。既然佢 quote 咗啲 examples，一個 SMU 嘅 supervisor 嘅要求。咁如果你喺 SMU 裏邊做嘢嗰啲人咧，固然最好都有啲 cert 㗎啦。所以頭先我講金管局推咗嗰個 competency framework 一段時間，已經係鼓吹到 finance 嗰方面嗰啲人做 cyber security 嘅考章 cert 咧。呢一個 ordinance 咧，我估有另外一個好特別嘅催化劑㗎啦。咁所以頭先有同學話冇張 cert 揾唔到工啊，或許慢慢真係會變成咗一個香港嘅 norm 嚟㗎啦。揾到一個 cyber security 嘅工，我應該咁講。不如我而家跳去另外一個形式啦，講咗個 background，講咗個含金量，不如講一講
個 nature，即係佢哋呢啲 cert 係啲點樣嘅咧？CISSP 而家嘅考試咧最新咧係一個叫 CAT 嘅 format，3個鐘頭全部用電腦 multiple choice。我 take it back，唔係一定係 multiple choice，有機會係用嗰啲 hot spot 或者 drag and drop。不過大部分喺呢幾年考嗰啲同事咧，都係話佢哋嗰百幾條嘅題目咧，都係主要 multiple choice 為主。multiple choice 得嚟咧，你要揀一個 best answer，有機會咧係3個 question 個答 question 有幾個答案都啱，你要揀個 best answer。CAT 係一個咩嘅 format 咧？基本上你可以想像你做咗20條題目，50條先啦，50條題目之後，第51條佢 generate 係 based on 你之前做咗出嚟嘅結果啊，佢覺得你某一個 domain 想問多你幾條題目，佢就會 generate 多一條題目出嚟，同嗰個 domain 有關。呢個就係 CAT。Whereas typical 啲 linear base 咧就係我一早 generate 咗150條，即係150條，你可以隨時 back and forth，我可以 skip 咗呢一條，跟住之後做到最後我先翻嚟前邊再睇翻嚇。CAT 係不能夠咁做嘅。你係 progressively 落嘅，因為下一條你可能就靠前邊你嗰扎嘅 results，佢 generate 一條新嘅出嚟，所以你冇得 skip 嘅喺 CAT 嘅話嘅世界裏邊。如果你做得好，第100條搞掂嚇，minimum 100條嚇就已經搞掂咗啦。如果唔不幸嘅100條未得嘅話咧，佢會繼續再 generate 一啲 additional 嘅 questions 俾你。呢啲 questions 係邊個 domain？好視乎你前嗰100條係點樣做法，up to 150條。150條出晒之後咧，佢電腦即係會 generate 一個 score 啦，嚇，將你所答嘅題目 normalize 咗啦，用1000分做滿分，700分先至係合格嘅 or above。$749係一次考試，即係大概5000幾蚊港幣。咁啊，而家 CISSP 咧 cover 呢8個 domain，幾 comprehensive 嘅，每一樣你可以諗得到同 cyber security 有關嘅都喺裏邊，包括 AI。當然啦，個 AI 嘅認識咧係比較少啲嘅。我諗下一個版本，佢每大概3年度就會 update 佢嗰啲叫做 CP，唔係個 CPD 啊，一時間唔記得咗，好似嗰啲 topics 啊，簡單嚟講啲 topics 啊，咁就下一 round 我都唔知係幾時㗎啦嚇，即係上一次 update 大概係2年度啦。咁啊有啲 AI 嘅，不過唔係太多。咁啊其他唔同嘅 topics 好闊嘅，technically 關於 networking 又有 operations 嘅嘢，又有點樣做 assessment 啊 audit 又有 overall 點樣喺啲比較虛啲做 risk management 嘅又有個 weighting 喺呢一度咧，你俾你見得到啦，即係 out of 嗰100至150條咧，最多係 domain one。有啲同學上堂咧，佢哋會覺得 domain one 係幾困難，因為比較虛嘅嘢嚟嘅。有啲同學咧調翻轉咧，就可能會覺得譬如話佢唔係做開 software development 嘅，佢做一啲 infra 嘅嘢，domain 8可能會有啲係困難。好睇翻你個 background 係點樣。至於 ISACA 裏邊嗰啲 cert 咧，呢幾張 cert 全部都係用一個統一嘅標準，就係150條 multiple choice 係 linear base，即係話咧係 computer。不過咧就一早 gen 咗150條出嚟，你用電腦嗰度咧就去撳掣。咁你可以話第72條你唔識嘅話 skip 咗佢先，做完晒150條，你可以翻嚟，可以再做翻第72條。呢個我俗稱叫 linear base。佢俾個時間係4個鐘啊，所以頭先 ISC Square 嘅 CISSP 係3個鐘，不過你可能100條已經搞掂㗎啦。Worst case 係150條，咁所以你嗰3個鐘一定要用得非常之好，因為你見得到呢度150條4個鐘。CISSP 咧 worst case 150條，但係你得3個鐘嘅啫。喺CISA 合格嘅情況咧，如果將個 full score 咧係800分作為一個基礎咧，450分咧 or above 就已經得㗎啦。如果我哋將佢 normalize 咗個 percentage 咧，即係簡單嚟講，你攞到66至67% 頭你就要合格。Whereas CISSP 你要去70% 頭你先至合格。所以 to a certain extent 咧，CISA 或者 CISM 咧，嗰個門檻係低啲嘅。考試費咧，就如果你唔係 member 就會貴啲嘅，740蚊。咁如果你 join 咗個 member，你 join ISACA 個 member，anytime 你可以 join 得，唔需要考試都 join 得嘅。不過你要俾 membership fee，好似1年冇記錯$120係啦。咁啊，如果你係一個 member，你嘅考試費就會平啲。如果唔係咧，就個錢咧係貴過 CISSP 少少嘅。如果你對 privacy 有關，呢個就係 CDPSC 嘅一啲考試嘅 information 啦。喺 CISA 啲 domain 5個 domain，8個就係 CISSP，5個就係 CISA。
咁 CISA 嚟講咧，Domain 四同 Domain 五咧係最 IT centric 嘅，IT centric 呢度咧我都未係最 update 嘅呢一個攞個 screenshot 出嚟。Domain 四同 Domain 五而家兩個加埋同 IT related 咧係52%，即係話有一半以上嗰啲題目咧係同 IT 有關嘅。Domain one 係全部都係同緊 audit 個概念有關，教你點樣做 audit。嗰啲 sampling 點樣做法？audit 裏邊啲唔同嘅 terminologies 係啲咩嚟嘅？呢個 domain one。二同三，二就講 governance 同 management，三係講 software acquisition 同埋 development 嚇。咁呢度五個 domain 俾大家知道。再講翻啦，呢兩張 cert 點樣去做個選擇啊？咁啊，如果大家有啲咩嘅問題咧，我諗你都可以準備定入定個 chat box，因為我都差唔多完嘅啦。我講嗰 part，我覺得最有價值嘅 as I said 就係 open up 俾大家可以有啲分享。如果你唔想打你開咪，我亦都好歡迎可以直接同你對話係去交流嘅。你見得到㗎啦，我做咗個 table 仔俾大家見得到。CISA as I said。比較多啲係 equip 一啲諗住想去做 IT audit 嘅人嘅，呢個係最初個初心。現實都係嘅。如果你係見得到有啲朋友喺 Big Four，即係啲 auditing firm、accounting firm 裏邊做嘢咧，佢哋好鼓勵咧，嗰啲 fresh grad 或者啱啱出嚟做嘢嗰啲人咧，即刻快快脆脆考咗 CISA，咁啊會即刻加人工，即係調整人工嘅。咁所以咧喺 Big Four auditing firm 嘅世界咧，係比較多啲人考咗個 CISA 嘅，因為幫得到佢哋咧係可以做到一個叫做combined 嘅 audit，both financial audit 又好，operational audit 又好，同埋 IT 嘅 audit，呢個就係 CISA 個 target audience 就 expect 大家學完 CISA 之後咧個 know how 係可以幫得到你去做啲同 IT audit 有關嘅嘢。Whereas CISSP 係比較 general 啲嘅，general 啲嘅，好似你去睇醫生咧，一個 generalist 即係 GP，乜嘢病症都應該識嘅，但係唔係一個 specialist 係一個 generalist GP 都唔容易考嘅 CISSP。咁就你可以去做security 嘅 vendor 裏邊幫佢 take care 啲 product，security product 又得，consulting world 又得，SI 公司又得，in-house 嘅一個 IT security department 裏邊嘅一個 security officer 又得，即係都幾闊下嘅 CISSP，因為佢要學嗰8個 domain 咧，乜嘢嘢都要識嘅。頭先你見得到 CISA 咧，就針對住嗰5個 domain，IT 嘅嘢咧係樣樣嘢點又唔係話蜻蜓點水，但係絕對冇 CISSP 深入咁多。我舉一個例子，淨係講 encryption 咧，CISA expect 大家淨係知咩叫 symmetric encryption、asymmetric encryption，that's it。Where CISSP 咧就會高2個 level deeper 即係如果你係 asymmetric encryption 咧，咁嗰條 key 係有啲點樣係 generate 出嚟咧，同埋有啲咩嘅 algorithm 係可以 support 得到啲 asymmetric 嘅 encryption 咧，會 deeper 嘅 CISSP 比起 CISA。咁所以我諗要選擇邊一張 cert 咧，首先都要去睇翻大家你自己想喺呢一個 career，即係你嗰個事業上邊咧行邊一個方向啊。咁當然你可以話 Henry，我求求其有張 cert 可以俾我揾份工，咁亦都得嘅，亦都可以係咁樣去做嘅。兩者你話邊一張容易去考咧？亦都要睇翻你嗰個背景啊。咁有一啲同學，如 assume 你係已經有啲 IT 底，即係純粹咁講，你已經有啲 IT 底嘅話，咁CISSP 大部分同學覺得係難啲多嘅，因為佢出題目嗰個方法咧係 tricky 啲嘅。不如我哋俾大家睇一睇一啲 sample。嗱，呢個就 CISSP 嗱，大家不如用個 chat box 去將你覺得嘅答案咧，你打出嚟好冇？Which of the following is the main goal of security awareness training or program when addressing senior management？嘅意思中文咧就係話，如果你係公司安排一啲嘅 security awareness program 而呢個 program 係其中要對付或者係針對住高層嘅 senior management 嗰個 program 嘅內容或者個目標係 A、B、C、D 邊一樣嘢咧？呢一度絕對係多過一個啱嘅答案，但係你要諗啦，main goal 最主要、最重要嗰個係目的係咩咧？Don't be shy，打個答案入嚟啦。Yes，錯同啱唔緊要嘅，係啦。嗱
CISSP 咧，佢嗰個製造出嚟嗰個目的咧嚇，即係嗰啲題目咧，因為我喺2007年咧有機會咧，都好耐啦，差唔多成未有廿年啦，18年前啦，去過一啲 workshop 去希臘嗰邊咧，就係幫手做題目出嚟。咁我估而家佢哋嗰個 standard 咧都唔會話爭太遠啦。一條題目出嚟咧，佢 expect 大概6成到7成嘅人咧係答啱嘅。有3成都係會答錯嘅。咁所以呢啲題目咧，如果你話個個都會揀 B，好簡單嘅咧，嗰啲題目佢會篩走，佢唔會俾一啲咁容易嘅題目出嚟嘅。所以而家見到大家有啲 B 有啲 D 咧係非常之好嘅嚇。但係如果你話個條題目深度咧就係一半人啱一半人錯咧，咁亦都係唔係好嘅。B the correct answer。D 點解冇咁好咧？我哋講緊 user responsibilities。嗱，呢個唔係話唔做，但係個題目個 tricky 嘅地方係個 main goal。main goal，我而家做一個 security awareness program 俾 senior management。如果我係 address 緊 user，could be it，可能 user 嘅 responsibility 需要重視，你唔好亂咁將啲敏感資料抄走。但係我哋講緊係高層，高層係要讓佢哋知道公司 potential risk 同埋 exposure 喺邊一度。呢個係 better answer than D。呢啲對於一啲同學嚟講係好難稱嘅，即係唔係唔識，但係去到呢個情況之下幾難稱。睇一睇 CISA 嗱，CISA 你一定要戴 auditor 嗰頂帽嘅，一定要當咗你自己係作為一個 auditor 嗰陣時啊，你會揀一個咩嘅 answer？Background 就係話，你如果作為一個 auditor，你 review 緊一個叫 signature-based intrusion detection system，邊一個 concern 係最大問題？Assume 你而家 audit 緊一個 client 或者你自己 internal 嘅 IT environment，A、B、C、D 你都見得到。作為 auditor，邊一樣嘢你覺得係最大 concern？記得你係 auditor，大家又去試一試，諗一諗，打個答案出嚟啊！OK，good。嗱，CISA 咧，因為未試過係去做呢啲咁嘅 workshop 啦，做啲題目出嚟啦，我唔夠膽講係咪又要做到啲題目咧？有6、7成嘅人答啱，會唔會有啲題目係簡單9成嘅？不過咧比較多 CISA，我見到啲 sample questions 咧，因為我都同 Cornerstone 合作咗18年啦，18年嘅時間 Cornerstone 嘅存在，Henry 喺 Cornerstone 就有18年嘅時間，believe it or not，right，Catherine？Anyway，有 B 有 D 有 A。通常咧就會有一個啱嘅答案，唔排除有時咧都有啲嗱，呢度都有幾個答案，不過呢個答案咧先講就係 A。嗱，我哋講緊咧呢個 key 咧係 signature based IDS，全部都係絕對係 concern，一定係 concern。不過我哋要嗱，所以如果 training 我有機會啦，同大家交流嘅話咧，我都會喺每一個 training 教咗大家一啲 concept 咧，會教大家答題目嘅 techniques 啊，或者睇題目。呢個重點咧係 signature based IDS 係啦。咁啊 signature based IDS 唔係一個普通 IDS，係 signature based。既然係 signature based 嘅話，我 turn off 咗個 update，冇 update 到 signature。呢個 IDS 係 based on signature。一個月啦，已經 outdate 咗，仲有冇意思咧？呢個月最新發展嗰啲襲擊，佢完全 detect 唔到，咁就失咗最大嘅效用噶咯。A， 所以係最大嘅 concern 嚟嘅。如果呢個題目唔係 signature-based IDS，係另外一啲嘢咧，可能 B、C、D 都有機會唔啱。咁所以咧，你見得到啦。呢個未必話非常 tricky，不過你要捉得到啲 keywords 啊。OK，好啦，不論係 IC Square 好，ISACA 又好，佢哋做呢啲嘅 certification 個初衷咧，就係唔係 expect 呢一個fresh grad 去考試嘅。佢 expect 係一啲有經驗嘅人咧，係再去延伸佢哋嗰個 career 嘅。所以咧，兩間機構都係想 expect 你係有3至5年嘅工作嘅年資先至去考試嘅。所以你考試成功咗之後，which is 恭喜你啦，仲要填一張 application form。張 application form 咧，你要 state 你做過啲咩嘅工作，連埋你個僱主或者前僱主個 contact 要寫埋張 application form 裏邊嘅。咁而佢會 vet 翻，佢有機會做 sample check，問翻你前僱主阿 Henry 係咪真係呢度做過？佢做過係咪真係同 security 有關嘅嘢嘅？咁而家兩個機構咧，亦都 relax 咗少少 requirements 啊，嗰啲 work experience 咧，如果你係 co-op 嗰陣時候做過，
有機會會承認啦。你有可能考過另外一啲 cert，let's say PMP，有機會會 exam 咗一年，如此類推嘅嘢啊。咁所以 work experience 咧係有得走盞嘅嚇。不過就即係如果你完全未有工作經驗去考張 cert，係咪即刻攞到即係合格還合格？cert 未必可以即刻發得到俾你，你要再儲年資。另外每年咧，你考完張 cert 之後，即係好似其他嘅專業嘅認證咁樣，你要係3年咧要儲足120個叫做 Continual Professional Education Hours，即係平均一年要40個鐘。譬如你話去 Cornerstone 每年有搞一啲叫做 Cyber Security 嗰個risk 嘅 symposium，咁你去咗嗰度8個鐘，咁你咪可以嚟online 填翻。我去咗 Cornerstone 安排嗰個 Cyber Security 嘅 risk symposium，Cyber Security 嘅 symposium，whatever。Amy，我哋近呢2年改咗名，叫 TechFest。Tech Facts 啊，我都唔記得。冇錯，係啦，係大家記住，見到呢個名係我哋嚟嘅。我啱啱係想 slip 出嚟想講係 Cyber Security Summit 嘅，係不過另外一個機構係搞嘅。有同 cyber security 相關嘅都有。係啊，嗯 Tech Facts，OK，你去咗8個鐘，咁就你可以 clock 8個鐘，一年要40個鐘，同埋要每年俾錢。咁啊視乎睇下邊個機構咧，嗰個 annual maintenance fee 由80蚊美金、40蚊美金、80蚊美金去到120蚊美金不等。不過呢啲 happy problem，最緊要你先考到張 cert 先啦。邊一張 cert 係啱你嘅？481張 cert 喺 cyber security 嚇，係咪一定 CISSP？係咪一定 CISA 咧？I don't know。我諗好睇翻你自己個 background，你究竟係咪而家第一喺 IT 裏邊做嘢啦？第二就係你喺 IT 裏邊邊一個 field 係 operations、software development、infrastructure，或者已經喺 security 嗰度做緊嘢，又或者你喺 audit 嗰度做嘢，不過唔係做緊 IT 嘅嘢，你個 background 係咩嘅？嚟緊你想行邊條路啦？嚇，你如果唔係一個 IT background，你想進入 IT 嘅 cyber security 行嗰條 path，同你已經係一個 infrastructure 做開咗10零年嘅人，你想 expand 埋入去做 cyber security 幾唔同嘅。考嗰啲 cert 或者要學嘅嘢咧係有啲唔同嘅，所以我哋即係要知道你個 background 啦，自己知道啦，你個 career path aspiration 點啦，你最終你係想行 management track，繼續係技術啦，抑或 specialist 啦。呢個亦都同 CISA、CISSP 甚至其他啲 cert 嘅選擇咧會有啲差異嘅，亦都要諗翻點解你要想有張 cert，係因為你想轉工，因為你想 survive，好似我所講，因為 banking and finance 嗰邊咧一定要有張 cert 你先可以個 three line of defence 嗰度做到，因為你已經係個 SMU 頭先所講 security management unit 嘅 supervisor，而家快快脆脆公司要你考翻張 cert，如果唔係達唔到嗰個法例嘅要求，點解要有張 cert？係啊，嗰個亦都會俾得到你去睇啦。如果你快快脆脆考張容易啲嘅 cert，同你願意 invest 考一張 let's say CISSP 咁 broad 嘅 cert，俾3個月至半年嘅時間去讀書嘅，又有唔同嘅選擇喺背後。好啦，我要講嘅嘢講完啦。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我其實咧就自己喺過往嗰幾年錄多幾條嘅 YouTube 嘅片，有個 YouTube channel。你有興趣嘅話，可以 subscribe 去睇翻啲唔同嘅 cyber security 嘅 topics。Everything is free 講啲唔同嘅 topics，英文又有，中文又有，係我未錄嘅普通話嘅 channel 嘅啫。咁可以喺呢一度大家再多少少嘅交流。咁我不如就停咗喺呢一度先啦。咁睇下大家嘅同學會唔會就住呢一度有啲 questions 關於 certification，CISA 又好，CISSP 又好，睇下大家有冇啲咩嘅問題想問啦。